可以點樣解除？我哋其實應該遵從呢種方法先去做就係認同佢。咦？係啊，你都有發生呢啲事啊，你都體驗過啊，我以前都體驗過。因為如果我哋先認同咗佢咧，我哋就會咧換嚟唔會好大嘅抗拒啦，甚至乎你可能會聽到我嘅建議，或者覺得咦喺呢刻裏邊你有經歷過，我有經歷過，你會有啲咩建議俾我咁樣？咁我可能就會同佢講話啊嗱，其實咧我以前都發生過嘅，咁我哋可以借用一個咧，譬如差唔多接近一種反催眠，譬如對方可能係有一種靈體嘅力量，咁我哋就用一個更加強大嘅靈體嘅力量幫佢。譬如假設啦，你就係嗰個女仔啦，我就會同你講嗱，你唔使驚啊，我以前都經歷過㗎。咁咧嚟緊咧，我一陣間帶你去我哋一啲譬如可能係佛教嗰邊嘅，或者道教嗰邊嘅，我哋就帶你去黃大仙啦。或者如果係天主教嗰邊，我哋就帶你去一個教堂或者主耶穌基督嗰度。咁我哋就會同佢講話，譬如一陣間入到去黃大仙嘅時候，我哋一裝香啦，你一聞到香嘅氣味咧，佢進入你身體咧，就會將嗰啲咧所謂咧一路干擾住你或者騷擾住你咧，全部都會消得晒。我以前都試過㗎，好用㗎。咁如果咧我哋去到天主教嘅地方啦，可能就用聖水啦，或者咧用一種祈禱嘅方式啦。